咪幾少人講先？唔哼啊，快啲！坑你之後你邊有先？我你哼我都唔係同佢哼。佢又唔肯你坑我人緣差真係。你人緣差，我同佢哼。賴嘢啊你咧，Vicky。咁快嘅？你哋有冇嘢？咪食啫。哦。我肥啊，呢度甩。走啊！呢個佛跳牆喎，唔該。家姐哼唔到啊！阿姐你做咩啊姐？你哼都唔好咁過分啦。我冇走啫。係咪？聽者有份啊！佢話我又可以哼啊！我人緣差啊！我對你好好㗎。我覺得冇咯。呢個小片有冇正？唔可以咁樣。因為我飲上你又唔飲喎。因為你坑啊嘛。係咯。哼你老母。我係咯。係㗎，佢哼完你冇理由唔哼㗎。個兄弟你我飲緊啊！嘔你又嘔嘅。Elsa 快啲攞杯啦，預備哼 Vicky 啦。我做咗未啦已經。哼佢。三杯啊！姐係咪咁啊？坑個阿姐我做。係啊，你係坑㗎，考安仲坑。你擺咗邊手嘅 MVP 來？喂，你已經唞咗2晚㗎啦，Vicky。2/3杯得啦，Vicky。哇！我之前我可以嘅。你都係2/3啊。哇陰公！你話咩？人緣唔好幾好。車班軍師落嚟，即使錢我俾。俾我幾個架車真係問題啦。如果你有咩卡嘅？我真係再係咁落去，我身高同體重會成正比。喂 Elsa 到你喎，坑我 Elsa。快啲啦！到呢個。一齊你哼佢啊嚇！但你又夠大碼嘅。冇咯喎。其實我都撐咗你好多次啦。係啊，唔抵啊！呢個唔抵啊！聽歌。阿 Sam 哥。唔抵喎！喂，阿 Sam 從後再哼㗎嘛，阿 Sam 係隨後㗎嘛。Elsa 啲哼杯姿勢都幾特別㗎喎。打緊你阿 Sam。嗱 Elsa，你諗啊。喂，阿 Sam 自己哼。唔係，唔緊要。唔係，我哼有乜所謂啫？你係咪哼翻阿 Sam？係啊。係咪一樣？你飲咗先，你飲咗先。係咪一樣？係啊。唔使一人一半，咪最緊要我驚佢唔哼啊！邊有得咁樣㗎？一人一半，係咯，成日一人一半。你一杯啊？你係咪想再哼啫？哼完跟住我哼過咯。拉你落水啊！再哼過你啊？好啊，冇乜所謂。聽到啦，Vicky。你知呢隻馬？我聽到。再翻嚟，你見係邊個？都幾好嘅咯。我覺得乜幾好？而家有6阿 Sam 我哼你啊，哼完你哼佢喎。哼唔哼得啊 Sam？呢度咁多位。得，我嚟搞先啊！點解？嗱，阿姐，你過分啫！嗱，哼啊！我而家哼㗎啦。杯坑啊！即係我就唔得。點樣唔得啊？佢嫌你嫌得少喎。唔係就話呢杯係就呢度。唔係。阿 Sam 係杯你嘅咩？阿 Sam 係喎。佢哼阿 Sam 俾我。嗱，咁我哋兩個一齊哼佢。我真係未坐低過。好。我講。哼阿 Sam 要哼埋我㗎嘛？嚇？我都冇俾你走啊！關你咩事啫？我入。